咁原來咧喺呢個情況咧，雖然係要續 visa 啦，但係你可以提早去申請續嗰個 BNO visa， 而去退嗰個 IHS 嗰個 fee 嘅。有好多人就會係臨永居之前去幫佢哋申請咯，因為一旦你永居咗之後咧，原來係好難再申請啦。咁你另外問一啲佢哋本身就已經處理緊永居申請，日日都咁多 case， 咁佢哋就自然就駕輕就熟啦。即係問佢哋就一定係熟過我哋好多。個成年受人自己外遊去玩，咁啊，然後之後翻英國嘅時候就俾人即係俾個入境嗰個職員啦，就滴咗入房問話喎，仲話要註銷佢個 BNO visa 喎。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英語關 channel， 我係 Sam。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繼續講一講咧永居申請啊，因為始終我哋而家都已經係大直路啦嘛，咁等埋年底嘅諮詢啦，工黨政府咁就咧應該如無意外，好似我上一集咁講啦，咁就應該21年到埗嘅朋友都應該可以申請到永居嘅，希望冇大嘅轉變啦。咁其實有關於上一次嗰個訪問嗰個英軍移民顧問嗰邊咧，咁我就即係可以利用到佢哋呢個訪問啦，原來都解答到唔少人對永居嘅一啲疑問啦，或者一啲可能 technically 有少少程序上啊，或者係應該要阿爸阿媽入先啊，然後再到子女入啊，嗰啲比較 technical 嘢咧，都解答到大家。咁其實都幾開心，因為始終同讀者互動嘅 feedback 入邊咧，即係知道佢哋本身可能有少少疑問，但係就唔知揾邊個人啦，然後坊間或者網上面嘅討論區啦，都充斥住好多唔同嘅資訊啦。咁變咗始終有一個專業人士去問一問啦，或者係可能有個律師，即係可能專門做移民嘅律師嘅。咁你去問一問，咁你個資訊確實咗，咁你變咗會多一層安心多啲咯。即係除咗可能睇內政部嘅嗰啲條文或者係一啲 rules 之外咧，咁你另外問一啲佢哋本身就已經處理緊永居申請，日日都咁多 case， 咁佢哋就自然就駕輕就熟啦。即係問佢哋就一定係熟過我哋好多。咁今日咧其實就再接再厲，因為我今個禮拜咁啱又有幸可以邀請到佢哋再開金口，就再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嘅資訊啦。咁等大家可能一啲比較特別嘅 case 啊，或者可能係譬如可能單親家庭啊，或者係可能係有案底嘅人士啊，又或者係一個家庭你攬住好多長老嘅，或者攬住好多小朋友嘅，哇！啲文件比較複雜，或者你個出入境即係可能要成日離開英國做嘢啊，即係嗰個日子方面比較緊張啦，即係可能掹車邊嘅，可能唔可以離境，即係5年之內任何12個月唔可以離境超過180日啊嘛。可能你掹車邊嘅，可能離開咗181日、182日，喂，其實原來都可能有機會可以唔使續 visa， 可以都做到嗰個永居嗰個申請喎。咁變咗呢一啲情況都可以解答到一啲朋友嘅憂慮啦，咁樣樣啦。咁今日咧就會再接再厲，再去講多啲少少呢方面嘅資料啦。咁我就再問咗佢另外多10條嘅問題，咁我希望我可以喺呢一個短短地快快脆咁樣樣，咁同大家再分享，咁大家知道多少少，咁再去了解多啲咁樣樣咯。咁我依舊啦，都係問咗啲熱身問題，然後再問咗佢一啲正式問題。咁第一條熱身問題咧，就問佢：喂，其實未滿18歲嘅子女，即係 dependent 啦，咁佢哋申請永居嘅時候，係咪都要等父母都已經成功申請先入表咧？咁其實上一次都已經講咗㗎啦，呢一個係冇錯啊。以一個家庭嚟講咧，個仔女啊都係需要等父母入咗紙咧，佢哋先可以入紙嘅。即係假設你全部係同一日批，咁你永居申請咧係一個人一個人入嘅，喺嗰個 BNO Visa 去撳 settlement 嗰個網站度去入嘅話，都係一個一個入嘅。咁變咗你就要阿爸阿媽都入完啦，咁再去入子女咁樣樣咯。咁除非你係屬於可能離婚個案啦，咁其中一方嘅父母即係阿爸或者阿媽啦，咁你就需要有嗰個法庭嗰個離婚嘅 final order 啦，然後再有嗰個sole responsibility 咁去申請永居咁樣樣咯，呢個情況。咁第二個咧就係有讀者問咧就係話，喂，滿咗18歲嘅子女申請永居喎，咁使唔使又等埋阿爸阿媽先入紙咧？咁呢一個情況就係
唔需要嘅，唔需要。咁佢哋係可以自己申請永居嘅，係唔需要等阿爸阿媽入咗紙，佢哋再入紙嘅。呢個就係 for 成咗年嘅子女啦，即係滿咗18歲嘅子女嘅。咁我第3條熱身問題啦，咁申請嚟英國嘅小朋友啦，因為搬屋就轉過幾間學校啦，咁相信唔少人一定有轉校啦，都起碼轉2間啦，係咁講先。即係我自己個女都轉咗2、3次校，咁變咗係咪要問晒佢哋攞在學證明咁樣樣？提前幾多問係最好咧？佢哋又搞幾耐㗎？通常咁其實上一條片都同大家講過，就係話其實子女要俾嘅文件相對大人咧係少好多好多。咁即係之前就講過就係話，喂要有出世紙啊，咁 NHS 嗰啲信件啊，咁其實呢個在學證明咧就大家即係譬如話，如果下年可以搞到永居嘅朋友咧，咁你其實而家問都差唔多，因為學校咧起碼都要1個月去搞呢啲文件嘅。咁我自己為例啦，咁我就係 send 一個 email 去我女之前嗰啲學校啦，咁就問唔知你可唔可以俾個 education 嗰個 record 我咧，即係attend 呢個學校嗰段時間嘅一封信，咁啊證明呢段時間翻咗。喺某間學校翻咗學，咁其實就已經 OK 咯。咁如果你唔係下年永居嘅，咁你可以其實喺你永居前2個月之前申請都 OK。咁你預最好俾多1個月鬆少少嘅時間間學校去搞啦，咁就會充裕好多咯個時間。好啦，咁去到正式問題啦。咁我就有問佢啦，即係譬如話父母其中一方以及子女都住夠5年啦，咁係咪只有離婚以及取得撫養權先至可以父母其中一方帶同子女申請呢？因為大家都知啦，其實好多太空人家庭移民過嚟英國噶嘛，咁呢一個問題我諗可能俾太空人家庭可以參考下，就係根據過往阿 Anson 英軍移民顧問嗰邊搞嘅一啲成功申請嘅永居個案啦，咁嗰個經驗就係話，如果父母其中一方係翻咗香港嘅話咧，呢個情況咧，係反而係易啲搞喎，即係假如果佢仲喺英國咧，咁反而煩啲。即係假設阿爸阿媽嚟咗英國，咁同埋子女啊當然，咁個阿爸或者阿媽翻咗香港，咁呢個情況原來係容易啲去證明到其中一個家長對嗰個子女係有 sole responsibility 咁樣樣咯，而去申請永居咯。咁假如父母分開咗，而雙方都仲喺英國喎。咁又大家都共同撫養喎，咁呢個情況就真係難證明 sole responsibility 嘅，即係個子女會申請唔到永居咯。即係喺我同阿 Anson， 即係我問阿 Anson 同埋問佢哋律師團隊嘅時候，我得到一個咁嘅答案。咁 Anson 就係話要透過向唔同嘅人士要求撰寫一啲證明文件啦，嚟去一啲比較 technical 嚟嘅技術處理啦，咁就再外加一封 cover letter 去解釋個情況啦，咁先可以證明到 sole responsibility 咯。咁而且嗰個難度係唔低嘅，因為呢一啲唔同人士都會 question 你噶嘛。即係假如喂你阿爸阿媽都喺英國，大家又湊翻學，又大家喂可能135係阿爸，246係阿媽，咁會好難去證明個 sole responsibility 啊。所以就個難度唔低就係咁解咯。咁所以喺呢度其實係有個建議俾大家就係喂，假如大家仲有1至2年就永居啦，咁不如就感情和諧啲，咁就唔好搞咁多嘢住，係啦。而家就即係搞掂咗永居，先再決定其他嘢都唔遲咯，即係維繫住一個家庭咁樣樣咯。否則幫子女申請永居咧，就會係比較麻煩嘅一件事咯。甚至乎咧，阿 Anson 有講到咧，就係話子女可能要，即係如果你夾硬要分開。咁唔係行5街啦，就可能會變咗個子女係要行住夠10年先申請永居嘅嗰條路線，咁樣樣去做咯。咁亦都講咗啦，其實英國離婚其實同香港其實可能差唔多，即係都係20個星期嘅冷靜期啦，咁先申請個 conditional order 啦，然後再等足6個禮拜咧，先係可以申請個 final order 嘅。咁始終可能每個人嗰個即係感情狀況唔同啦，家庭狀況又唔同啦。我建議即係可能如果你即係呢方面係有困惑嘅，咁就不如即係你問一問 Anson 啊，你個 case 應該點樣處理？如果係容易處理，佢會叫你自己搞嘅。咁譬如話，如果你真係需要協助嘅，咁你先揾佢幫你分析下，同埋應該點樣行都可以咯。係啦，佢嘅資訊我照舊都會擺喺資訊欄嗰度啦。咁有需要就去揾佢問一問咁樣，因為佢有20分鐘免費嘅。我當初就係因為我自己有啲嘢問啦，問下咁
見佢幾 nice， 跟住我先膽粗粗問下佢啊，唔知可唔可以訪問下你，即係分享下啲資訊俾我啲讀者聽下咧。咁佢哋又即係幾好，肯去分享個資訊咯。咁變咗，我覺得都幾好咯。咁好啦，下一個情況就係有個案例咧，就係即係其中一個讀者問嘅，就係佢話一家四口，咁太太咧係自己獨立申請 BNO Visa 嘅，咁佢老公咧同佢兩個小朋友咧。亦都係自己獨立申請，即係變咗呢度兩個 application 啦。太太自己一個 application， 咁老公同佢兩個仔有自己一個 application。咁呢個情況，個仔女係咪都需要等父母入咗紙申請永居先可以入紙申請永居咧？原來情況係嘅，因為我當初以為明明係兩個獨立 application 啦，使乜等埋阿爸啊？即係呢個情況，或者使乜等埋係咯？即係佢哋咁樣使乜等埋阿爸啊？咁原來咧。因為內政部係會睇埋嗰個結婚證書嗰啲文件啦，咁即使父母係獨立個別申請 BNO Visa 啦，原來個仔女都係需要等父母入咗紙申請永居之後，佢哋先入得字喎。呢個就有少少顛覆我本身嗰個常識咯。所以你諗下，如果父母嘅 BNO Visa 到期日係有唔同啦，咁其中一方父母到期先嘅話咧，就先申請永居啦，咁另外一方就可能會需要連同個子女續簽個 visa 咯，係啦，即係我陣間講一講個例子，可能大家會明少少啦。咁但係咧原來咧可以因為咁啦，即係假設你阿爸係3月到期嘅，咁阿媽係6月先到期嘅個 BNO Visa， 咁假如呢個情況係阿爸同埋啲仔女一齊申請啦，咁我阿媽6月先到期，咁中間咪 gap 咗3個月咯。咁你個仔女就要續 visa 咯，呢個情況，咁個阿爸就可以自己申請個永居先咯。咁原來咧喺呢個情況咧，雖然係要續 visa 啦，但係你可以提早去申請續嗰個 BNO Visa， 而去退嗰個 IHS 嗰個 fee 嘅。即係假如你現有嘅 BNO Visa 個簽證咧係仲有超過6個月嘅，因為 IHS fee 咧佢係用半年嚟去做一個單位嘅，即係假如多過半年咧，你先可以去 claim 嘅。咁假如你個簽證仲有7個月到期嘅，咁你就可以 claim 翻半年嘅費用咯。咁假如你就得翻5個月咧，咁你就 claim 唔到啦呢個情況。咁變咗你可以慳啲錢咯，唔使喂成嚿錢又抌咗落去，係咪先？咁呢一度咧，你就可以如果你計唔掂數啦，唔知幾時應該續 visa 啊，咁去利用嗰個 window 啦，去搞呢個 application 啦。咁你可以揾 Anson 幫你計下數，究竟應該個日期應該係點樣計咧？咁樣樣。好啦，咁再下一個情況咧，就係喂成年受養人使唔使好似子女咁樣，都係等埋呢個主申請人成功申請先入表咧？咁樣樣。咁原來係嘅，即係好似子女一樣，成年受養人都係需要等主申請人入咗表之後，佢哋先可以入表嘅。咁之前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單嘢咧，就係有個移英香港人社區，即係又係啲 online 嘅 forum 啦。咁即係大家又係圍爐嗰啲啦嚇。咁就話喂，有個成年受養人自己外遊去玩，咁啊，然後之後翻英國嘅時候就俾人即係俾個入境嗰個職員啦，就滴咗入房問話喎，仲話要註銷佢嘅 BNO Visa。咁其實我同 Anson 去傾呢單嘢嘅時候，就發覺其實個可信性係有幾高咧，即係我哋好質疑佢嘅可信性咯。咁因為佢過往搞過好多嘅 case 入邊咧，都有成年受養人自己去歐洲玩啊，去亞洲玩啊，但係就從來都冇呢啲咩求助個案咯。咁所以係即係我哋都諗緊究竟堅定流咧？唔知呢啲係咪有人擺上網點啊？即係啦，咁呢個就唔知啦。不過係咯，呢個成年受養人係需要等主申請人成功申請先可以入表嘅。咁好啦，再下一條啦，就話喂，如果成年受養人住夠5年，主申請人未住夠，咁係咪要兩個人都要一齊續簽 visa 咧？咁呢個係啦。但係如果兩者只係相隔1個月嘅話咧，咁就其實可以技術處理到，就未必一定要需要續到 visa 啦。係啦 ，technical 你可以搞得到嘅，即係 Anson 嗰邊就咁講。咁我哋亦都有講過一個搞笑嘅嘢啦，就係話喂，如果因為之前改咗例嘛，其實 BNO Visa 就係話
你原來可以臨申請永居之前，幫你嘅成年受養人，即係有啲人可能阿爸阿媽仲喺香港噶嘛，或者係阿爸阿媽喺海外啦，或者 somewhere else 啦，咁你想申請佢過嚟英國，咁原來有好多人就會係臨永居之前去幫佢哋申請咯，因為一旦你永居咗之後咧，原來係好難再申請啦。咁佢就引用咗廣大嘅呢個印度同埋巴基斯坦裔嘅人啦，喺英國啦。咁原來佢哋喺英國都有接近200萬人嘅。咁你諗下，如果佢哋好多人永居咗啦，或者入咗籍啦，咁如果佢哋呢個時候申請，咁你諗下有200萬人，咁你咪阿爸阿媽嗰一邊，咁咪多400萬人嚟過嚟英國。咁所以變咗點解永居咗或者入籍咗之後係好難再申請成年受養人過嚟英國，就係咁解啦。即係所以你就要趁個 BNO Visa 完之前，申請永居之前就去申請阿爸阿媽過嚟咯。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唔少移英嘅家庭咧都有諗緊呢件事啊，就係因為始終你阿爸阿媽你始終都會百年歸老噶嘛，同埋佢哋係需要人嚟照顧噶嘛。咁你唔想有啲咩差池啦，即係都想搬埋佢哋過嚟咯，咁樣咁嘅一個諗法啦。咁呢個就係俾大家有參考嘅作用啦。OK， 咁好啦，第9條啦，咁申請永居嘅英文要求啦，係人都知要 B1 嘅英文試通過咗先得啦。咁考咗英國公開試嘅朋友，好似 GCSE 同埋 A Level， 可唔可以替代 B1 嘅英文成績咧？咁樣。咁要 GCSE Grade 4或者以上嘅成績咧，先係等同 B1 嘅資格嘅。咁仲有一樣條件咧，就係話原來個成績咧係要18歲之前考翻嚟嘅 Grade 4成績先得嘅。18歲或者以上，即係成咗年啦，咁你先考到 GCSE Grade 4嘅成績咧，係唔可以當做 B1 嘅。咩料啊？呢個真係好搞笑。不過 rules are rules， 呢個就大家要留意咯。呢一啲好啦。成年申請人咧喺交通違例啦，即係譬如話有讀者問，如果超速違泊啊，即係其實上一集都有講過，超速違泊去上堂取代扣分呢啲情況應該點樣報咧？係咪叫破財擋災，費事留低壞記錄咁樣？咁其實網上填寫嗰個永居申請表嗰陣時候咧，咁係可以用 ACRO 個記錄交代翻你扣咗幾多分啦。咁我之前其實已經申請咗 ACRO，咁係免費嘅，但係你就要預1個月嘅時間俾佢去查你有幾多FPN 啊同埋 PCN 啊咁樣。咁除非係非常之嚴重啦，否則正常係用 cover letter 解釋翻件事啦，話你好後悔啊，以後會小心啊，唔好再犯啊，咁通常就會 OK 嘅呢啲情況。咁ACRO 個 subject access 就嗰條 link 申請，我就照舊擺喺個資訊欄嗰度啦，擺喺資訊欄。咁你哋就可以去申請去睇翻，因為有啲人可能啲信唔知擺咗去邊度啦，咁你變咗申請翻嗰個記錄，咁你就會知道自己有啲乜嘢更新，咁你咪會一目了然咯，係咪？咁好啦，之後嗰個啦就係叫做有案底人士啦。譬如話，如果監禁係少過12個月，但又同傷人案、詐騙案、暴力案有關，係咪好大機會會唔批永居咧？咁樣。咁Anson 嗰邊嘅經驗咧，就係其實咧佢哋處理嗰啲 case 咧都係批到嘅，但係個複雜程度就有少少唔一樣。因為要睇翻個時間啦，同埋有冇喺英國又有案底啦。咁輕微藏毒同埋盜竊咧，算係比較低級別嘅案件啦。喺佢哋即係可能同內政部周旋嘅期間或者溝通嘅期間啦。咁稍為困難嘅類別咧，就會係即係升一級啦，就叫做刑事恐嚇或者詐騙罪 fraud 嗰啲。咁更加難處理就會係一啲暴力案啦，即係最高級比較難處理嗰啲。但係佢哋都有一啲成功嘅案例嘅。咁呢一層就係譬如如果有案底人士就不妨可以問一問佢哋究竟應該點樣處理啦，攞個advice， 咁會安心啲啦，係啦。咁我有問佢，喂，其實好多香港人而家都想搶個快證啦，咁我話係咪真係咁易搶啊？咁原來佢哋每日都搶到一啲證啦，但係佢形容搶個快證係好似搶 iPhone 一樣。我話搶 iPhone 好難喎，即係唔好講到咁易啊，因為你知道嗰陣時搶 iPhone 啲人咪入晒啲 programming 去搶嘅，咁我唔知呢個可唔可以有 program 搶啦。但係佢哋就話即係到時大家可以感受下似唔似搶 iPhone 咯，因為佢哋其實每日都搶到幾個額咁樣，但係你話明確數字有幾多個 quota 咧，咁就不得而知咯，係啊。
咁我都係想講，咁我初頭咧都係因為佢哋有20分鐘免費諮詢，我就先至去不如問下佢啦。咁變咗自己有一個好啲嘅 concept，同埋有啲嘅 mindset。咁變咗而家同佢傾多咗啊，先了解到，喂，原來好多人都有一啲比較特殊啲嘅情況啦，即係家庭有唔同嘅情況啦。咁變咗可以問一問佢咯，攞個安心都係好啲咯。咁我其實寫個 post 之後咧，係有唔少讀者咧係有喺下邊留言去問一啲問題啦。咁我呢度都可能簡單快脆講一講啦。咁有人就問，喂，B1 個英文資格咧，其實係可以點樣證明咧？咁我之前其實就係用咗我大學嗰個係咪同 ACTS 啊 ？ACTS 就去我有第二條片啦，有講過就係話用 ACTS 你可以證明你學校嗰個medium of instruction 係英文啦，同時候你讀嗰個 degree 係即係證明到你個英文程度咁樣樣咯。係啊，呢個可以用 ACTS 申請翻，不過都係嗰句啦，提前申請預1個月嘅時間，否則可能未必講一次㗎嘛，你明唔明啊？唔好咁搶，我哋凡事預鬆啲時間去處理啲文件咯。咁另外啦，有啲讀者就話佢哋帶咗媽咪或者爹哋過嚟嘅，咁佢哋啲退休嘅長者啦，冇入息啊，又冇收入啊，咁嗰啲，咁其實都要再講多一次咧，就係其實 BNO 申請永居咧係唔需要有工作證明嘅，亦都唔需要財務證明，亦都唔需要有交稅證明嘅，呢啲唔係必須嘅文件嚟嘅。咁呢一點大家要留意咁樣樣咯。咁另外就係、有人問，喂，小朋友申請嘅時候係咪都要個住址證明啊？咁其實要證明佢住夠5年，可以揾啲咩文件證明？咁啱啱其實講過咧，就係話一啲 NHS 嘅信件咧，即係譬如咩視力檢查啊、聽力檢查啊、打疫苗啊，因為嗰啲 NHS 嗰啲護士會寄信嚟，咁你記住要 keep 好嗰封信，有啲記錄咁樣樣咯。係啦，咁就大概係差唔多咁多啦。都高呼咗大家都好常問嗰啲問題啦。咁係啦，唔使怕醜啊。咁有啲咩可以問下佢哋啦。咁另外就係我會喺之後咧，因為我而家上過嗰個永居申請嘅網站玩咗好多次。咁我之後咧希望我可以拍到多1-2條片啦。咁就係 show 到我成個過程係點樣填表咧。咁入邊有啲乜嘢係要注意，咁俾大家可以跟住做，咁咪一目了然啦。大家又唔會再咁多疑惑啦，咁樣樣，咁變咗可能俾到一個好啲嘅參考作用俾大家咯。咁記住 like、comment、share 呢條片啦。咁撳埋鐘仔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咁之後咧有呢啲新片咧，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知道啦。OK， 咁就希望大家申請永居順利啦。咁就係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